好，我今日咧嚟到Catherine 嘅 studio 啦，係啦。Hello，你好，大家好，我叫 Catherine 啊。咁點解我今日會嚟到呢度咧？就係喺我個 gym room 嗰度咧，其實就有一個。我就設計咗一個場地啦，係啦，咁我就諗緊就係嗰個場地點樣規劃去用嘅時候，咁咧我就邀請咗我一個朋友，咁我個朋友其實就係尼泊爾人嚟嘅，然之後佢就介紹咗你哋個 studio 俾我，因為李先生就係即係都係嚟自尼泊爾啦，係啦，咁而佢哋就互相認識，咁我就覺得嗰個地方其實係好啱我，好想去做聲音波，係啦，然之後我哋就connect 咗一齊啦，即係幾有緣分咯，我哋係啦。咁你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下你做聲音波做咗幾耐啊？我做咗聲音波大概有10年啦，咁係啦，咁我都係由一個細嘅初哥開始啦。係，好，咁我好多問題要問你喎，今日係啦，因為點解講咧？因為我最近咧就都不停去鑽研呢個聲音波啦，係啦，咁我睇咗一啲嘅書啦，咁我相信咧好多觀眾嘅朋友咧，其實都係好唔知道咩叫聲音波顏色嘅。首先第一，嗱，我哋嘅聲音波同我哋嘅 crystal 聲音波嘅分別係啲咩啊？其實我哋嘅水晶缽同埋我哋嘅頌缽係好唔同嘅，而頌缽咧佢本身就係有7種唔同嘅金屬啦，咁我哋聲稱嗰7種金屬係對應我哋嗰7個脈輪嘅，而我哋嘅金屬同我哋嘅水晶其實都係大地之母俾我哋嘅能量咯，係一個天然嘅能量嚟嘅。但係水晶缽其實只係一個玻璃，加咗唔同嘅微量元素啦。咁有啲係會加微量元素，有啲冇加微量元素啦。咁所以其實佢嘅個頻率亦都係好高啊。所以其實同我哋嘅頌缽係有少少唔同嘅，而頌缽係同我哋嘅身體嘅頻率好混合嘅一個頻率嚟嘅。係啦。咁以我睇書嚟講啦，咁佢有講嘅就係其實咧，通常咧聲音波咧，佢係由3種、5種、7種、12種嘅 element 組成，係啦。咁呢處就係 crystal 嘅聲音波就唔係呢樣嘢啦，係啦。咁而第二就係點解聲音波對我哋身體咁好咧？就係因為我哋身體裏邊咧有70% 係水啦。咁當佢係敲嘅時候咧，其實就同你身體裏邊嘅水咧就產生共鳴。係啦。咁所以就可以係。同身體就好有共鳴嗰個感覺咯。呢個叫做我哋叫做 resonate 啦，共鳴。其實共鳴呢樣嘢係一個點樣去 test 到呢個共鳴嘅元素咧？譬如我哋係有2個嘅同一個音啦，當我哋敲另外一個音嘅時候，其實同一個音喺呢個場地都係會有震動呢樣嘢嘅，即係當你去敲呢個缽嘅時候，另外啲都會有同樣產生個震動，呢個叫做共鳴啦。等於頌缽係我哋嘅橋樑啦，同我哋宇宙去同我哋去做一個連結嘅。咁所以點解咁多人中意呢樣嘢，就係因為頌缽佢可以透過頌缽呢嚿元素去 connect 我哋宇宙嘅能量，同樣嘅頻率 connect 我哋，因為其實我哋都係宇宙嘅一部分。咁可唔可以同大家解釋下，就係3、5、7、12種嘅 element 嘅分別係咩咧？3種嘅物料嘅 element 啦，主要都係基造嘅物料啦。基造其實主要倒模啦，因為越少物料去做嘅話咧，佢就係倒模出嚟嘅，主要都係倒模同埋畫下啲花紋啊咁樣啦。咁然後5種咧就係我哋常見嗰5種啦，冇咗金同埋銀嘅，金銀銅鐵石原生，但係我哋嘅金同銀就冇咗嘅，因為我哋基於 commercial 我哋嘅商業用途一賺錢啦，咁開始慢慢啲人就會用少咗金同埋銀呢樣物料嘅，係啦。咁而我哋嘅7種物料主要係有金同埋銀嘅能量啦，係。咁可能你會覺得金同埋銀主要都係一個價格好貴嘅嘢啦，其實佢係俾到我哋能量嘅嘢嚟嘅，係啦。譬如我哋嘅金都係對應我哋嘅太陽嘅能量啦，而銀都係對我哋月亮嘅能量嘅，所以有加金同埋銀落個缽，同冇加金銀嘅缽咧係好唔同嘅。咁另外我不丹啦呢啲咁嘅國家，先會有頌缽嘅。係咁。大陸嘅聲音波同或者緬甸都會同尼泊爾嘅聲音波係咩唔同咧？大陸嘅其實主要都係好多都係基造嘅。大陸而家你上網淘寶網上全部買都係喺尼泊爾入貨啊，或者印度入貨嘅頌缽。
OK 啦，仲要向喺本地而家開始大陸有盛行一個叫做鈦嘅頌缽，用鈦金屬，因為好偏係鈦啊嘛，其實都係一啲機器做出嚟嘅，即係用一種物料去做出嚟嘅頌缽，係好唔同。我知佢直情係用一種物料去做啫。係啊，咁咪對應唔到我哋。係因為其實主要咧因為點解一定要用唔同嘅物料咧？譬如啦，講緊石嘅原料啦，石其實係針對佢震動感會強啲嘅，即係你加個石落去啦，佢有時會嗡嗡嗡嗡咁嘅聲音，其實就係石嘅物料嚟嘅。銀咧，其實你會加落去會變高音嘅個缽，係啦，比較輕身少少嗰啲銀。所以其實唔同嘅物料佢加咗落去，嗰個產生嘅效果都唔同嘅。咁所以你問我，其實啲頌缽係咪有配方嘅咧？次次做啲頌缽都唔同嘅，點解？唔係嘅，即係有時可能你啲物料或者加咗佢用唔到或者打唔到，佢就會再加多啲物料去擺入去做一個用埋一齊，將佢做特風咯，係。即係佢唔係有一個特定嘅 formula。我今次有80% 係鐵，有時佢會用一啲混合嘅金屬，即係可能以前我哋打完之後可能會有啲爛咗嘅物料，唔通我哋掉咗去咩？因為而家物料其實因應翻而家世界嗰個物料嘅價格升幅啊，好遠啊，係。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其實每一個singing bowl 其實基本上都用唔同嘅原料做啦，如果係啊。哦，所以就算係買一 set 嘅 singing bowl，其實每一 set 嘅 singing bowl 都會唔同啦。係啊，所以其實佢每一個物料每一個缽，等於人嘅性格好唔同嘅。OK， 咁我另外就想問啦，咁如果喺初學者嚟講，咁多 singing bowl啦，咁應該去點樣揀，或者係咪一定要買一 set 啊？可唔可以由一個開始啊？或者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可以啊，我哋可以其實用單個嘅缽都 OK 嘅。本身呢度有好多嘅頌缽啊，咁其實我哋點樣去選擇自己嘅頌缽咧？呢個係非常之重要。係。咁首先我哋去到一個地方嘅時候，我哋實會太多啦。點解咧？其實我哋係隨便挑一個嘅，因為其實當你挑嘅時候，其實係宇宙俾你嘅答案去揀嗰個頌缽嘅。咁來去你揀到最後，都係嗰個都係你係最需要嗰個嚟嘅。第一呢一個問題啦。第二，你拎起嘅時候會覺得敲出嚟有啲感覺啦，即係。哎呀，好唔舒服啊，好頭痛啊！咁你可以揾同樣嘅音去敲，係咪都係有同樣嘅反應咧？咁如果你係針對嗰個音去敲親嗰個音嘅缽，你都有特定嘅反應喎。咁你就好需要買嗰個音嘅頌缽啦。咁所以其實呢啲都要自己個人去試嘅，或者有啲人覺得，喂，我冇感覺喎，冇感覺係咪即係話唔啱咧，揀唔到咧，又唔係嘅，即係你自己覺得舒服就 OK 咯。但係第一係要揀你自己覺得唔舒服嗰個係你最需要嗰個嚟嘅。係啦，好多人認為覺得我最唔舒服嗰個就係唔應該買，因為唔 match 我嘅頻率。係，但係你要諗下唔 match 你係因為你唔舒服有呢個狀態，佢幫你激活咗一啲唔好嘅嘢帶出嚟，先會有唔舒服嘅狀態。所以其實你可以自己去 test 下，究竟呢個唔舒服狀態係你敲個缽都係咁啊，還是你針對某一個音而去有呢個反應咧？咁你去自己去試下咯，就要咁樣去試咯。咁好似我哋頭先未拍 video 之前啦，咁我上嚟啦，又我每一次咧聽到咧頭先你所講嘅，即係你話我係心對抗我心輪嗰個係我係特別中意嘛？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解釋下，就係7輪裏邊咁中意邊一個係有啲咩唔同嗰啲咁樣咧？其實好簡單啦，就係講緊底輪。底輪其實係一個生命力啊，即係有時覺得自己好冇力啊，好攰啊，個人冇乜動力啊，冇乜安全感啊，恐懼啊，其實你就啱係揀一個底輪嘅，係啦。咁另外就係我哋嘅，譬如我哋嘅心輪啦，心輪其實可能我哋缺乏愛啊，或者付出太多愛俾人啊，其實都係關於心輪嘅問題。尤其是好多人都會有一個太陽輪、太陽神經叢嘅問題啦。點解啊？因為其實關於天氣啊，
亦都有潮濕啦，亦都好多濕啊嘅問題啊，同埋好多人係生活壓力好緊張，咁令到佢哋有失眠嘅狀態啦。咁其實我哋都需要揀一個比較太陽輪嘅脈輪去幫佢治療，咁去幫佢放鬆。因為當我哋嘅思維會好緊張嘅時候，就會攣住繃緊攣住，哎呀胃痛啊咁啊。咁其實呢一個狀態就係太陽輪唔舒服嘅狀態咯。咁所以其實就因應唔同嘅作用啦，譬如我哋嘅眉心輪，好多人就精神嘅問題啦，因為而家好多都係精神一個而我哋嘅思維控制咗我哋，唔係我哋去控制個思維嘅。咁所以其實我哋要點樣做到我哋去控制思維，令到我哋唔好咁多雜念咧，就可以用我哋嘅眉心輪啦，係啦。咁眉心輪係對應翻我哋嘅直覺咧，係啦。咁我想問下啦，例如你做咗10年啦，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5個比較係特別啲嘅經歷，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咧？譬如可能有啲人係離親，佢哋都係好多都因為失眠嘅問題而係呢個狀態嘅，因為好多情緒問題就會影響我哋失眠嘅狀態嘅。咁有啲可能瞓唔到覺啊，成日眼光光瞓唔到覺啊，咁佢哋學完咧嚟到去買咗個頌缽翻去之後啊，咁佢哋慢慢用完之後，佢哋變咗嘅瞓嘅時間長咗啦，係啦，咁食嘅藥就會少咗咯，即係安眠藥佢哋有食開嘅，咁變咗佢哋就食少咗安眠藥咯，係啊。呢個我有經驗，呢個我有經驗，因為我前嗰排做嘢係非常非常地忙，咁我就覺得我要靜啦，係啦，咁我就諗緊就點可以令到我靜咧？咁我第一時間諗起就係聲音缽，係啦，所以點解我會揾到你就係咁解，係啦，咁呢個我有呢個緣分嚟嘅，係啦，所以我覺得係呢一個我係真係親身經歷，我覺得係真係可以令到我食少咗好多濕平衡去瞓覺去食聲音缽，係啦，咁其次咧就俾多4個例子大家，譬如可能有啲血壓高問題啦，呢啲慢性嘅疾病啦。咁有啲人用完頌缽之後啦，咁佢哋血壓變咗慢慢減輕啦。咁當然可能平時有食開血壓藥嘅，咁慢慢可能成半粒，或者慢慢減到去冇嘅狀態啦。咁只係用頌缽都可以緩解呢個問題嘅。同埋一啲痛症啦，其實市面好多人都會有痛症嘅問題，即係其實你一係你又揾人去按摩，一係點樣去處理自己個問題咧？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唔可以成日都走去揾人按摩噶嘛。咁可以只係放個缽喺一啲痛症裏邊去敲打嘅時候，或者去平衡一啲能量，我哋嘅身體頻率嘅時候，咁就可以緩解我哋嘅痛症嘅。因為我哋身體所有部位都係有頻率嘅，咁每一個部位都有唔同嘅頻率，透過頌缽就可以調節我哋身體嘅頻率咁嘅意思嘅，即係一個好簡單道理。咁我另外睇書都有講嘅，其實佢有講喺 Russia 裏邊咧，其實因為個作者啦，係啦，佢當時有講就係佢其實都有喺Russia 嘅醫院裏邊有 practice 就係做聲音缽。咁佢而解釋就係其實佢肯定佢書裏邊講佢聲音缽係真係對於唔同嘅疾病係有幫助，係啦。咁但係點解冇攞到科學嘅認證咧？就係因為其實係需要好多錢啦，好多資源啦，去做呢一樣嘢。而 which is 係可唔可以同大家解釋下點解咧？其實因為其實講緊好多而家講咩科學頌缽用科學原理去解釋呢個頌缽啦。其實講咩嘢震動啊、頻率啊、聲頻啊，其實呢啲應該係即係平時我哋所講嘅就係頌缽嘅效果，令到我哋有呢個作用啦，係咪？咁能量啊，呢啲嘢都係一啲講緊頌缽俾我哋嘅。但係你講緊科學，用科學形式去講呢件事嘅話，可能我哋每一個音係對應翻即係某啲嘢去幫助我哋去調節我身體嘅頻率嘅某一啲音頻，係可以調節我哋身體某一個部位或者某一個頻率，係可以幫到我哋。但係頌缽其實佢係一敲，其實有幾種頻率。係佢唔係一個單一嘅。多數有啲乜嘢係單一咧？好似音叉，佢係單一嘅；水晶缽係單一嘅，即係佢出嚟嗰個頻率，佢唔會好似頌缽。如果頌缽單一嘅，就變咗基缽啦。係咪？即係佢因為有震動嘛，震動就會產生聲音，就會產生震動噶嘛。咁其實佢個波幅嘅頻率其實都會有，即係都會有唔同咯。即係你會有呢啲有幾種嘅唔同嘅頻率喺裏邊咁樣。所以如果以科學去，即係如果你用科學，你都可以嘅，即係你可以單一用翻一個頌缽
去對單一嘅音去調節翻你身體嘅頻率都 OK 嘅。嗯但係書裏邊就係解釋就係因為一個頌缽裏邊其實學你話齋就有唔同嘅頻率，所以其實以科學去即係真係話好似做到科學FDA 啊嗰啲咁嘅認證，其實基本上就係唔會做到咯。係啦，其實成件事就係，但係唔代表佢冇效。係啊，佢就肯定就係有用嘅。即係我哋一個缽係咪可以做晒你全身嘅？係可以有用嘅。因為佢有震動同埋頻率。因為震動係對喺水嘅反應係反應到嘅。係。即係等於我哋水池你有漣漪啊嘛。咁所以其實佢水嘅反應係會更加大嘅。咁所以其實頌缽佢就係即係唔同我哋嘅機做嘅嘢咯，係啦，有啲機器同手工係唔同嘅。同埋你諗下佢手打嘅，即係人手好辛苦咁樣去揼啊，其實佢哋都有揼嗰個人都有佢嘅能量傳輸去嗰缽裏邊噶嘛，係啊，咁所以咁樣咯。咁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就係例如打個比喻咁即係簡單嚟講，如果係 Crystal Singing Bowl 對於做音樂會可能就會好啲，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去對於某一啲嘅病理上面啊嗰啲嘅幫助嘅話，其實都係可能係頌缽會個頻率就會啱多啲，係咪？因為頌缽同銅鑼都係好符合我哋人體嘅頻率嘅。係啦，Crystal Bowl 係比較高音啲，咁適宜一啲可能比較 V 穩穩嘅人，即係可能比較靈性啲啦，佢去高位嘅狀態，佢覺得水晶缽係比較好啲嘅，係啦。但係因為初階嘅人，即係可能無緣無故啊，情緒有啲問題啊，或者精神啲問題嘅，起初你一下子俾得太過激烈嘅嘢俾佢，佢未必會接受到，係啦。有啲會有可能會，因為當你好高音嘅時候，會可能有時要嘔啊，唔舒服嘅狀態，都會有好似頌缽咁樣唔舒服嘅狀態。咁所以其實我哋會建議會用翻頌缽金屬嘅碗去平衡我哋身體嘅頻率，慢慢調節翻我哋啦，先去揾一個高維嘅狀態。因為我哋都係要尋找一個當下 physical 嗰個問題先啦，身體好，咁自然我哋去一個更加靈性高維嘅狀態會比較好啲。一下子其實你未必會可能接受到啲水晶波咁勁啊。係啊。咁今日都學咗好多嘢啦，係啦。咁我哋嚟緊就再同大家見面，係啦。咁有問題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多謝晒你。